歡迎收看2026年5月2日新聞摘要，我係 Sarah。以下係為大家選取嘅幾則頭條新聞。首先睇下國際消息。特朗普總統聲稱，美伊停火協議令佢有權喺未經國會批准下發動戰爭。喺一封致國會議員嘅信入面，特朗普話停火協議之下，敵對狀態已經終止。佢認為唔再需要國會授權就可以對德黑蘭採取軍事行動。呢個做法引發憲法爭議。批評者話咁樣係繞過咗對總統戰爭權力嘅一個根本制衡。特朗普之前亦都話，歷嚟都未試過為打仗而去攞國會批准。呢個憲法對決出現之際，華盛頓同德黑蘭之間嘅緊張關係，即使停火協議已經達成，依然高企。中國就美國嘅一個決定強硬反擊，呢個決定可能會影響你屋企嘅智能手機同埋相機。美國聯邦通訊委員會星期四投票通過，提議禁止中國實驗室為美國市場測試電子設備。呢個舉措會影響從消費電子產品到相機等多款產品。北京商務部星期五作出回應，話呢啲限制對國際貿易構成嚴重威脅，並誓言作出反制。聯邦通訊委員會估計，大概75%喺美國出售嘅認證設備都喺受認可嘅中國實驗室進行測試。中國警告，如果禁令生效就會反擊，令到兩大經濟體之間嘅貿易緊張局勢進一步升溫。返嚟昆士蘭新聞，一間礦業公司就一名昆士蘭礦工嘅死亡被判罰款700萬美元。工會領袖話呢個係職場安全嘅一個重要案例。Mastermind Criminal Operations 今日喺布里斯本地方法院被判 Industrial Manslaughter 罪，涉及喺2021年一個地下礦場因為公司嘅嚴重疏忽而死亡嘅 Graham Dawson。呢個係昆士蘭礦業界工業誤殺條例下首個成功檢控。法官認為Dawson嘅死亡係可以避免嘅，完全係因為公司嘅刑事疏忽造成。礦業及能源工會就話呢個創紀錄嘅罰款向社會發出強硬訊息，工人嘅死亡唔會被容忍。Mastermind 就話佢哋打算提出上訴。對遠北昆士蘭同約克角一帶嘅社區嚟講，災難應對嘅新時代即將展開。阿爾巴尼斯聯邦政府同克里薩福利州政府宣布投放數百萬澳元喺4個大型基建項目，幫助偏遠社區提升抗災能力。喺富蘭達，佢哋嘅食水處理廠喺2023年年底受到前熱帶氣旋加斯柏吹襲後受到嚴重破壞，而家會全面修復。馬旁嘅供水設施就會升級，可以更好咁應對海岸侵蝕。科恩就會興建新嘅儲存設施，喺災難期間減少被隔絕嘅情況。科瓦尼亞馬就會改善排水系統，解決當地反覆水浸嘅問題。呢個投資係昆士蘭創紀錄嘅4億5千萬澳元抗災計劃嘅一部分，由2級政府共同出資。緊急管理部長基斯蒂麥克伯恩就話，呢筆資金確保居民喺任何天氣情況下都可以用到關鍵嘅基礎設施。4個社區嘅工程預計喺未來幾個月內相繼展開。昆士蘭前省長 Anastasia Palaszczuk 嘅伴侶喺黃金海岸一帶被警方搜查後，被控3項強姦罪名。布里斯班減肥外科醫生 Wahid Reza Adib 喺星期四被搜查住宅後，亦被控性侵犯同非法禁錮。這名48歲男子同 Palaszczuk 已經交往咗幾年，佢獲准保釋，並表示會喺法庭抗辯。Palaszczuk 由15年至23年擔任昆士蘭省長，但就未就今次嘅指控作公開回應。案件涉及佢嘅政治地位，預計會引起公眾高度關注。警方調查仍然繼續。昆士蘭警隊喺湯斯維爾機場推出咗2架全新嘅貝爾429直升機，係針對緊急應變能力嘅重大投資。呢款雙引擎飛機今日正式亮相，令昆士蘭遠北地區嘅警隊機隊進一步擴充。升級版直升機為警務人員提供快速部署能力，適用於搜索、救援行動、高風險事件同自然災害應變。警方表示，呢款飛機配備咗先進技術，可以大幅縮短應變時間，並且提升機組人員喺關鍵行動期間嘅安全。呢個3000萬澳元嘅投資，正好喺偏遠社區要求加強緊急資源嘅背景下進行。督察 Michael Cox 話，北部嘅警務人員同社區將直接受惠於今次升級。新機隊預計喺幾個禮拜內投入運作。東昆士蘭同埋新南威爾斯北部多個社區正面對緊日益嚴重嘅威脅。火蟻已經入侵咗85萬公頃土地。一份獨立報告發現，全國火蟻滅絕計劃仍然可以成功，但係前提係要修復主要嘅溝通問題。
報告指出，信息發放緩慢同含糊，加上未受控制嘅錯誤資訊，已經嚴重打擊公眾信任。批評人士表示，關於化學藥劑使用嘅錯誤資訊引起咗激烈反對。計劃已接納全部19項建議，承諾重建社區信心。昆士蘭偏遠地區一段關鍵道路正式動工，呢個項目將會徹底改變全州牛肉嘅物流方式。莫頓公路嘅升級工程已經展開。作為5億澳元牛肉走廊計劃嘅一部分，項目瞄準重型牲畜運輸常用嘅主要路線，目標係為司機同偏遠社區提供更安全、更有效率嘅行車體驗。對昆士蘭嘅養牛戶嚟講，呢個唔單止係修路咁簡單，呢個計劃希望可以縮短農民將牲畜運往拍賣場同加工廠嘅時間，同時降低成本。業界團體長期以嚟一直爭取呢啲升級工程，指出老化嘅設施正係令農戶增加開支，同時為偏遠地區道路帶來安全風險。政府表示，呢筆投資將會帶動偏遠地區經濟，同時創造建造業就業機會。預計年內會有更多路段陸續公布。呢筆5億澳元嘅投資反映出社會越嚟越重視，要有效地將牛肉由農場送到餐桌，就需要現代化嘅基建設施，確保能夠應付日益增加嘅交通流量同更重嘅負載。最後本地新聞，今個星期民眾同水上活動愛好者都被拒諸 Carisbrooke 水壩門外，因為常規檢測發現水入面嘅細菌水平達到危險程度。水壩關閉期間，公眾唔准游泳、划船或者釣魚，直至另行通知。昆士蘭水務部門表示，今次污染對公眾健康構成嚴重威脅，尤其係小朋友同寵物。水壩附近嘅商戶就話，自從禁令生效以來，訪客人數急劇下跌。當局就話會繼續進行化驗，喺細菌水平回復到安全標準之前，水壩都會繼續關閉。最後本地新聞，以上就係今日嘅新聞摘要。天氣方面，圖溫伯今日有薄霧，氣溫介乎16至22度，天氣大致涼爽。如果中意呢個頻道，麻煩留言、點讚、訂閱支持一下，多謝。